大家好，今次帶大家漫遊70年代露天街市，位於大埔富善街，跟我一起嚟探索下啦。咦，另去右邊賣古董飾物喎，好，繼續前進。呢度左邊賣海味喎，右邊檔口賣雞蛋。隔離檔口賣蔬菜、瓜菜。跟住呢邊左邊賣雜貨，咦咦，呢間深融海味大好多喎，行埋去望一望先。我前面有隻小貓貓，幾趣致喎。呢間賣醬油雜貨，鋪面都幾殘舊喎，但又好企理。呢間鋪頭賣魚蛋啊、墨魚丸啊之類嘅嘢，用嚟打邊爐都唔錯喎。雖然路面唔係太闊，人就唔多，都幾好行。哇！呢位阿姐嗌得好大聲，5蚊一份，5蚊一份，望下先。呢間鋪頭賣臘腸、臘鴨、臘肉喎，嚟緊冬天可以考慮下。咦，左邊有間文武廟喎，不過池邊有石博，入唔到去啦，只可以喺門口望下啦。
聲叫啊！我都嗌埋一塊埋睇埋嚟揀啊！好啦，到盡頭啦！多謝你哋陪我一齊行啊！有機會再行下舊街市啦，再見。